今日咧就嚟咗 JCCAC 啦，咁我身邊呢位就好朋友阿 Joey 啦，咁就係啦，咁啊又傾下偈咁樣啦。其實呢個訪問啦，係啦，都之前都爭你一段時間啦，之前整路，跟住又丟咗一輪先至得閒過嚟。咁啊其實我覺得呢個影就唔係影到好多嘅。我呢個應該擺翻前面好啲可能係啦，影又唔係影到好多，一陣間有機會可能再講完之後，大家再拍一拍呢個環境。我係一直都好期待嚟呢度做嘅。講呢啲，因為同阿 Joey 又好傾，好朋友啦。二來就其實呢個地方呢個 studio 係非常之有特色嘅一個地方嚟嘅。即係我你咁啊嗰啲啊另外一樣嘢啦。但係即係所以更加要喺呢個時間好好地把握，即係要好值得。係好嘅，留低個係啊，一定要拍低。因為其實哇講翻又係次次都要講啊。我哋識好耐又係十幾年。嗰時候你啱啱畢業冇耐啊 ASKGOO 係啊，冇錯。咁我哋又好有緣分啦。嗰時我都啱啱入行冇耐咁啊，咁啱嗰輪係如果冇記錯係ASKGOO喺 JCCAC 地下嘅，就搬以前喺呢度噶嘛。咁後尾就唔知俾人趕定乜嘢啦，咁就搬咗去筲箕灣 campus。咁啊，我哋啱啱就接咗佢個廳打嗰單嘢嚟做，就係搬爐同埋賣爐咁樣。咁啊，跟住咧，咁我去 follow up 啲嘢啦。咁啱 follow up 就係你嗰時畢咗業冇耐，就翻去幫手做嘢。係做 tradition 嘅嗰陣時。係啊，啱啱嗰啲畢業幾耐嗰時？應該1-2年到嘅。係啊。咁跟住咧，見到呢條友咧，唔知點解，大家唔記得咗點解啦，總之傾埋咗偈啦。咁啊，呢條友我同我仔都咁講，呢條友黑社會嚟嘅，成身紋身嘅，係啊，佢都認嘅，係啊。咁啊，我認我成身紋身啫，黑社會嚟嘅。咁啊，佢啊即係個樣好兇狠，但係內心好善良嗰啲咁樣仆街，係啊。咁啊，跟住識咗，咁啊你啊當時我記得同時間你就喺JCCAC 嘅，我唔記得幾樓，四樓即係落一層。咁啊個單位係細啲嘅，嗰時啱畢業冇耐。最細嗰個單位。係啊，咁啊好俾面啦，又揾我幫手整爐啦嗰時，咁我又即係咁跟住大家慢慢就識下，係啦，咁啊解決咗啲問題咁樣，咁啊睇住佢喺呢度由細嘅搬中嘅再搬嚟大嘅到即係唔好介意啊，唔知點解俾人趕走啦。總之不可抗力啊，係。真係唔明嘅點解咁好嘅 studio 都要趕。冇啊，咁我又覺得其實個 policy 又冇錯嘅。真嘅咩？咁其實你唔方便講我講喎，即係我最近講嘢喎。我都覺得應該嘅，即係只係因為其實呢度唔好介意，我係咁硬。OK，其實呢度個宗旨啦，或者個原意本身都係諗住扶植啲 young artist 啊嘛。咁都係。咁我哋呢啲都踎咗咁耐喺度，都唔 young 啦，都個人。但係即係我又覺得好即唔係捧你啊！即係我自己都係，可能我特別中意你呢啲咁樣嘅風格啦。其實同嗰個比較隨性啲啦，唔係咁墨守成規啦。咁同埋係有好強烈風格嘅，你全部嘢都係啊！即係嗰個各樣嘢我都真係要睇下去拍一拍，係啊，好靚嘅呢度。多謝。咁就係咯，所以不過唔緊要，嗰啲我都相信你係得嘅，喺其他地方一樣都得嘅。試下啦，試下啦。咁啊嗰啲又後話啦。咁啊其實一直以嚟我最初頭我唔係咁，因為最初頭你細 studio 嘅時候，我唔係嗰時你啲嘢可能又未出咗咁多啦，又或者嗰陣時好開頭啊嘛，好開頭係啊，初段啊，係啊，咁啊後尾慢慢越睇越哇犀利喎，因為我好記得你去到搬到去中 size 嘅時候，搬上7樓嗰陣時，我有一次嚟就見到你開始整啲窗啊，整啲魚啊，咁成日會拍一拍啲藝術品，咁開始嗰個風格就開始出嚟啦。係啊，咁你係可能有少少點樣形容咧？有少少 dark 嘅 feel，係啦，咁但係又好 attractive 嘅，係即係對我嚟講啊嚇，我未必個個中意，可能有啲人係中意啲好 now 啊，或者好 elegant 啊，成日嗰啲我又覺得嗰啲有嗰啲嘅靚，但係你呢啲係好，我個人嚟講好中意咯。多謝你。係啊，咁啊都。冇咁客氣啦。即係唔係啊？我冇乜幾可有機會讚你啊嘛！今次一次過啊。咁啊，係咯，咁啊一直見到你有啲咁樣風格嘅嘢都好正，都係。同埋我記得有一次同你傾偈啊，我唔記得為咩事同你傾偈，好似為協會啲嘢嚟走嚟同你傾偈，跟住又傾開啲教學啊，成日雖然我唔係做陶瓷啦，但係你都俾咗一啲叫做令我有啲
有啲反思啊，關於其實藝術係啲咩先，我咪做藝術。即係你係話，即係嗰樣嘢係要做 artist 其中一樣好緊要嘅嘢就係你要建立到一個比較signature呢個嘢，建立一個風格啦。係啊，如果你人哋望見你個作品唔認得係你嘅，某程度上係一種唔係好未夠，係咪算係未夠成功咧？又唔可以咁講嘅，我覺得有啲可惜啦，會係。有啲可惜，有啲可惜啦。即係如果你做一樣嘢，人哋都好中意，咁但係原來冇記憶點喎，都唔記得係你做嘅，咁就會有啲可惜啦。咁我會偏向係盡量令到buyer 啊或者觀眾啊可以呢個係原來呢個傻佬整嘅喎，傻佬，咁都叫自己開心下啦。咁你介唔介意講嗱？其實我知道你仲有其他藝術嘅，嗰啲一陣間先講。咁啊，就係純粹講陶瓷上啦。你嗰啲靈感啊，或者你點樣去 build up 呢個自己嘅強烈嘅風格嘅咧？係即係純粹我坐喺度屙屎嘅時候諗，煲煙嘅時候諗，定係點樣出嚟嘅咧？唔係，都係真係要好着力去思考究竟要一個咩方向咧？尤其是係即係以前讀書去到 Year 3啦，就你要開始去諗究竟我要嘅作品究竟要做啲乜嘢咧？要俾人睇到一個乜嘢嘅面向嘅嘢，或者我究竟想講咩咧？係啦，嗰陣時就開始去嘗試揾一個方式去確立自己嘅一啲所謂 signature 嘅嘢啦。即係慢慢砌出嚟嘅。唔係啊，其實係 research 嘅，其實係揾出嚟嘅。係揾出嚟。咁但係你會唔會變咗唔夠自然咧？變咗其實係，但係你揾完個過程，你吸收咗再自己撈埋表達翻出嚟咁樣嘅意思啊？會係啦，同埋係其實嗰個揾其實係揾緊你對乜嘢有興趣。即係你想做啲乜嘢嘅？芸芸嘅陶瓷裡面，或者芸芸嘅藝術品裡面，究竟我感興趣嗰一 part 係乜嘢咧？咁不斷喺度揾揾到呢個 story 喎，呢個 story 我想 develop 落去，究竟點樣 develop 落去咧？其實嗰陣時個諗法就係我都有一個幾 strong 對自己幾 strong 嘅一個諗法，就係畢竟我哋讀藝術喺香港讀藝術啦，其實讀緊嘅好多時候都係啲西方藝術啊嘛。咁你讀西方藝術，你講緊一啲好 abstract 嘅 work 啊，或者一啲西方思想嘅狀態底下，有好多時候我哋冇辦法去到好 deep 啊，因為畢竟我哋生活環境唔係一啲咁唔完全西化嘅狀態，喺一啲好生活上面有好多我哋一啲意識形態上面嘅一啲規範啦，或者一啲想像就係。我諗每個家庭都會唔多唔少都會有一啲儒家思想啊，啲傳統中國人嘅一啲嘅方式係傳統嘅上一代帶落嚟嘅，係啊。咁嗰種係好根深蒂固㗎嘛。係。咁但係呢一種嘅狀態其實同西方嘅一啲想像有少少衝突嘅，有時會。即係我哋要所謂啲道德各樣嘢嘅枷鎖，但係西方就會同你係唔使咁樣嘅，隨意啲嘅咁樣係。咁呢樣嘢嗰個衝突會係幾有趣嘅，我自己覺得。咁變咗就有好多矛盾嘅，有時候造成，即係你喺個社會度咁樣做。咁呢樣嘢會係幾好嘅發揮嚟㗎嘛？係喺啲作品上面。其實好多作品點解會好睇，就係有啲衝突喺裏面咯。啱啊，係好似電影咁。電影就係你越有衝突，越摩擦，其實越有嗰個感覺。嗰樣嘢就咪開始慢慢揾啦。同埋嗰段時間，我會覺得係大中華嘅一啲素材，其實我哋唔係好懂得利用嘅好多時候，即係講緊10幾20年前喎。同埋可能而家又唔敢用啦。而家你又見到好多唔同嘅款式，我哋而家揾個關公出嚟，又點樣變咧？嗰啲又咁用，嗰啲有好多唔問題同嘅嘢啦。咁其實當時我嘅想法就係，咁啱我哋係文化大革命之後嘅時代。咁文化大革命佢做嗰啲嘢，令到有一段文化有一個好大嘅空白期。咁我哋點樣係利用呢一種空白期去
去 develop 翻一啲未曾 develop 過嘅嘢咧，即係譬如一啲中華嘅文化上邊，即係你唔好講話近代啦，我當係即係明啊、清啊或者唐啊之類嘅狀態，延伸到落去現代嘅時候，有冇一啲可以去繼續發展嘅素材咧？咁嗰個空間因為斷咗啊嘛，咁其實理應該有好多空間可以去想像。咁我就喺嗰啲位嗰度去切入咯。係啊，開頭唔 buy 㗎，好多人都唔 buy 㗎，即係 even 可能而家都唔 buy 啦。但係我又想問一問啦，因為嗱即係唔好介意，我自己睇。因為我從來冇同你傾過，深入傾過你啲作品嘅。咁但係就而家啱啱講你所表達出嚟嗰個嘅思考點啦，即係同你而家嘅作品喺邊度上可以反映得到出嚟咧？如果除咗喺槍上面我有啲聯想之外，有好多我反而我就咁諗，我就咁睇呢度啲作品有機會睇下，就係有好多係海洋生物嘅一啲嘅作品嚟嘅。有就算你畫嗰啲大碟啊，成嗰啲都係一啲相關嘅。咁但係點樣 link 去你頭先所講嗰度嗰個嘅發展咧？嗱，你見到我一開頭其實你識我嗰陣時，其實都係畫一啲魚嘅大碟啊，係即係嗰度嘅東西啦。咁其實嗰樣嘢個起點其實就係嚟自於一個叫山東魚盤嘅東西。山東魚盤其實係一啲尋常器具嚟嘅，喺當年，即係呢個器具喺邊段時間出現咧？係啲清末民初嘅時間。咁嗰段時間就大部分人都生活得唔好啦，打仗啊、內戰啊，有好多唔同嘅事情發生。咁中國人有一啲好得意嘅現象嘅，就係你自己冇得食咧，都要還神嘅。還神好緊要。咁但係佢哋諗下，我自己都冇得食啊，大佬。買唔到，冇錢買餸喎。咁佢哋就開始喺度諗啊，神仙都唔係啲咁市儈嘅人，都唔一定要食，真係食條魚嘅。真嘅。咁我喺隻碟嗰度畫一條好肥美嘅魚。就算我自己喺屋企，可能得青菜一條。腐乳一磚咁樣我都唔係想拜嘅，都係要唯有畫啫，我冇得食啊。都叫上到台有條好大嘅魚咁樣，都叫有一種心靈嘅滿足啦。咁 sorry， 嗰隻盤係我哋除咗祭神之外，自己都會屋企都會用嘅，都會用嘅。喺呢個古仔就我會覺得對於我嚟講係 touching 嘅。即係尤其是喺當時嘅環境上邊，其實都係嘅。即係你諗翻嗰個年代，你即係代入翻嗰啲人物喺嗰個時代嗰個環境，其實係無可奈何㗎嘛。係啦，即係你而家人大咗，你諗翻，你代入得到，你就知道有幾其實都幾撚慘啊！好閉翳㗎。係啊，咁變咗就係我攞咗呢個古仔去繼續發展落去，就係覺得咁當然我用我嘅方式去畫咗好多唔同嘅魚盤啦，即係唔係用以前嗰種風格啦，而係想講嘅就係我點解中意呢個古仔就係佢冇要求，即係啲平民百姓啦，冇要求個國家啊，或者冇要求個政府做啲乜嘢，因為要求嚟都嘥氣啦，喺嗰段時間，咁你軍閥嚟㗎嘛，啲人係唔會理你㗎嘛。咁佢用緊自己嘅方式爭取緊一啲自己所需要嘅嘢。咁我覺得呢一個狀態其實喺我哋嘅生活上邊係好需要嘅。其實係一種好複雜嘅心靈嘅狀態嘅衍生嘅一個諗法出嚟。係啊。咁就不斷做啦，咁希望都係一啲祝福啦，希望係可以做到一啲咁嘅狀態啦。係啊。所以就衍生咗有啲係魚㗎啦，除咗魚嘅之外，就再有一啲雕塑嘅八爪魚啊嘅魚啊咁樣嘅狀態。一路衍生落去嘅時候，就會即係時間不斷過啦。咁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又會覺得就咁一個平面嘅魚，好似唔係好能夠表達到我想講嘅嘢喎。當時嘅社會環境又係一種相當大嘅困局啦。咁就開始做一啲不如條魚跳出嚟啦，跳出呢個困局嘅可以，可以帶領一啲想像，可以打破呢一個咁鬱悶嘅社會環境啦。咁就開始做一啲半立體啊或者立體嘅魚啦。跟住一路衍生落去就出現八爪魚啦。咁八爪魚係一回咩事咧？係咯，點會表八爪魚？其實八爪魚對於我嚟講，其實係一種
好捆綁啊，一種好掣肘啊，即係捉住你走唔甩啊嘅一種狀態嘅東西。所以我啲八爪魚多數即係你見到其實佢係擒咗喺隻碟上面嘅啲魚盤上邊，嗰個一啲想像嘅堆疊咧，就係本身呢個魚盤嘅一啲意義。如果佢係有一啲好強嘅能量或者力量去掣肘佢，咁即係都係講緊一啲當時嘅環境啦，明白，啲心態啦，明白。咁反而我有另外想講多一樣，另外有興趣嘅就係關於個槍啊。係槍係有冇話有代表啲咩含義嘅咧？槍係有嘅，但係我恐防就唔係好適合喺度講啦。唔緊要啊，嗰啲有興趣自己嚟問下 Joey 啦，嗰啲就唔好講啦。咁即係我都同你傾過幾次偈，都好少講到你個作品嘅深層意義。我今日聽到都知，我不嬲都知你個人係有深度㗎啦。唔係講呢啲，即係嚟到我哋呢啲年紀即係有多啲諗法嘅。其實另外有樣嘢好想講就係Joey 係一樣好特別嘅。你本身職業講唔講得？可以。係啊，咁佢本身影相好叻嘅，係啊，佢係做攝影方面嘅一個工作嘅。咁我覺得佢有時候我喺佢 Facebook 啊或者Facebook 啲老人家玩嘅啫。有 IG 嘅，有 IG 我冇玩㗎嘛，因為我會開翻嚟玩嘅。我嘅間唔中我其實都唔係成日開，有時一碌入去見到呢條友啲相係啱啱可以喺一個好特別嘅位置影到一個好。嗰下有少少震撼力，或者係哇，就係啱啱嗰下喎，有啲想像嘅嘢啦。係啦，可能即係你完全又表達到嗰種隱喻啊喺裏面啊咁樣。我想呢條友都其實，因為其實本身我都講我爸爸影相都 OK 嘅，係啦，我爸爸影相 OK。咁但係我爸爸影嗰種又唔係呢種喎咁樣，即係你呢種係好 snap 嘅，好隨時咁樣。哇！你點樣咁即係我好佩服，因為我唔識影相。點樣可以喺平時就算成日揸住個相機，點樣可以揾到嗰一剎那就影到嗰一下咧咁樣呢個即係雖然今日本身我哋都講陶瓷，但係我都想問埋呢樣嘢嘅。咁係其實都係 training 嚟嘅，即係因為你影得太多即係當你影到即係咁樣講又好似好咩？其實一路用即係如果你用攝影嗰個層面去講嘅時候，我哋就會嗰個 training 其實係要 train 一個 photo eyes。即係你點樣去令到你同個攝影器材應該點講咧？應該咁講，應該係你唔拎起部相機底下，你望緊嘅嘢其實都已經有構圖啦，已經係喺個 viewfinder 嗰度出去㗎啦。即係自己對眼已經係一個咁樣㗎啦。即係你要睇到究竟你自己手頭上有咩鏡咧？你好熟㗎啦要。咁你知道你嘅器材喺個 viewfinder 望出去嘅時候嗰個距離啊、景深啊、透視啊，或者嗰個框究竟係應該點樣擺啊啲嘢，咁你就會比其他人會認得快啲啦。即係嗰個快啲嘅意思就係，我去到一個 location，可能兵荒馬亂啊，唔知發生緊咩事咁樣，但係你要有一個好快速嘅閱讀能力，要知道喺呢個 location 上面究竟發生緊咩事啦。我要話啲乜嘢俾人知道啦。喺個影像上邊有冇一啲可以更加直接或者有內容嘅情況底下，可以增加啲 layer 去令到嗰個影像有閱讀性啦。係啦，大概係咁樣。所以我就其實成日都見到嗰啲好隨意，我就覺得哇，好靚嘅。即係因為其實我細個接觸我阿爸啲相都好多嘅，咁但係即係。佢嗰啲我又係大咗都識欣賞嘅，咁但係你嗰啲係好多喺日常生活就係你頭先所講嗰啲咯，即係嗰個亦都係令我覺得係我都係好中意嘅。係啊，咁另外啦，再有就係仲有畫嘢算係畫嘢定係叫做毛筆字啦，係啊，毛筆字我都係覺得係我都幾中意，所以我有機會上嚟我哋心圖咧，其實一上我哋個門口嗰次我都好開心，好多謝你嘅真係。我都好開心。我一打個電話話，因為我記得
我門口嗰時啱啱我哋搬去而家我哋公司深圖公司嘅，我哋成層噶嘛，而家一開 lift 嗰度我就想擺一幅大字畫喺度，就想寫深圖兩隻字。我一個電話你又寫咗100幾廿張俾我啦，跟住我哋而家深圖個 logo 嗰個木筆字都係中意。係啦，呢個真係今次真係要多謝你，真係我要再揾你多2隻字。冇所謂，我真係要即係有諗過。滿招損謙受益啊！即係呢啲咧，整多2隻慎言呢啲，即係我就係想寫呢幾隻，下次真係要揾你幫手。難得有人喜歡，係啊，又係寫得幾靚嘅。咁啊，即係本身我唔識欣賞毛筆字啦，但係總之我覺得靚。咁啊夠啦，咁係夠啦。靚呢個後面都有一幅咁，其實好隨意。我都見到係你除咗呢幅之外，係咪仲有一啲其他都係關於嗱？呢個應該係八爪魚嚟嘅，係呢度個鏡頭睇唔到啦。但係咁樣陣間有機會可以拍下啦。都係好靚，呢都係啲海洋生物啊！呢個係比如即係鯨魚，係啦，咁啊全部都好有特色咯，我覺得都係好有風格。係啊，所以我覺得係我唔係想同其他比較，不過喺某程度上係你喺我認識嘅呢個 age 嘅，即係我哋40零歲啦，係啊，咁呢個 age 嚟講都係有一啲強烈嘅風格，係我都幾中意嘅咯。各樣咗幾樣藝術都係好有一定嘅造詣咁樣。唔好咁講啊，畫真係唔敢。冇造詣，經驗啦，係啦，有一定經驗啦，咁樣咁啊，冇計啊！我哋拍得呢啲嘢，梗係要讚下人㗎，如果唔係下次邊有人俾我影啊，大佬嚟到係咁踩佢。唔會。係啊 ，OK，係啊，咁同埋其實我係中意同你傾偈嘅，雖然機會唔係好多，因為可能你見嘢又見得多咧，成日出去影嘢啊，成日咁你即係有深度嘅。係唔好咁講。我初頭咧就咁，但係即係而家今日講就知道啦。我初頭見你咁多八爪魚啊，或者海洋生物性咁樣，我以為即係好單純咁以為啦。你係純粹因為你本身你係長期住西貢㗎嘛，咁我以為你係近海啊，中意個海啊，咁所以先至向嗰個風格去。都中意嘅，但係就唔係中意到諗住要畫啊或者成啦，即係畫就係中意㗎啦。咁只不過係做陶瓷或者做其他 work 嘅時候，嗰個想像只係咁啱咯。即係又係咁啱咁樣嘅嘢，係啊。所以就話，咁我又想問下啦，即係我呢個係關於我嘅，因為我去拍咁多呢啲嘢咧，我有好多時候係想帶多啲個藝術家本身嗰啲諗法出嚟，即係因為本身藝術家係立體㗎嘛，即係佢係一個人有血有肉㗎嘛，而唔係淨係靠喺個展覽裡面嗰雲100字嗰件作品就講鳩晒出嚟，唔係咁樣㗎嘛。本身你要了解，真係想了解嗰個人嘅時候，佢想表達嘅唔係淨係得嗰度嘅啫嘛。所以我就即係我唔知有冇用啦。咁但係喺我個立場上，我覺得我就想做呢一樣嘢，做一個記錄又好，或者係一個機會又好，去俾大家傾下偈，又有可以表達到你所講嘅嘢。咁頭先你所講嗰啲嘢咧，其實平時你有冇機會去咁詳細咁樣表達出嚟㗎？有人問咪講咯。即係有訪問咪講。有訪問咪講。咁咪係咯，即係咁呢啲係我覺得係，即係總算我都做到少少我想做嘅嘢。因為好難嘅，即係無啦啦走去咁多嘢。其實我咧啲 work 咧就咁樣嘅。但係所以我就覺得惡㗎嘛。所以就因為其實我知道有一啲人咧，佢哋係即係有啲藝術嘅表達咧，有我喺我心目中嘅高低啦。咁有一啲就係係雞先同蛋先，即係你先係做咗件嘢出嚟，跟住仲夾硬去諗一啲嘢砌個 story 落去嘅，呢就我就唔係咁 buy 嘅。我自己就唔行呢個方向。係啦，咁就即係所以其實個方向應該係咁樣，咁啊所以就會咁樣分享出嚟，咁可以俾啲後學啊，或者其他嘅係啦 share 下咁樣就都係一個好事嚟嘅，我覺得係特別係你都同埋，就算你喺個教學上，即係你自己 studio 啦，即係因為你同時間你有自己主要嘅工作啦，咁你又要兼顧你 studio 嘅營運啊，成啊咁樣啦，咁就你喺教學上，你對個學生我知道一直都係好嚴謹嘅。係啊，即係你有自己嘅一套準則，可唔可以咁去講下？都唔介意嘅，咁只係嚟緊都可能冇咁咩啦。而家係唔教 short course 噶嘛？唔教 short course 係我覺得係點講咧？
我唔係話其他人教 short course 有問題啊。個個人嘅方向唔同嘅，所以其實冇高低又冇咁比較啦。我真係會覺得係，如果你想學，就要花時間。其實啱。而嗰個時間你要付出嘅，即係唔好諗住，我嚟玩4堂，跟住有啲嘢可以攞走。咁嗰樣嘢其實唔係你學成咗所以獲得嘅嘢嚟㗎嘛。好大部分其實係要人幫手啦，或者基本上都係人哋幫你拉啦，跟住人哋幫你上油啦，跟住係啦，咁你又覺得我有件嘢啦。咁我覺得呢種狀態比較自欺欺人嘅，有啲時候係或者咁講啦，係唔同嘅需要咯，係啦，即係你嗰套係比較適用於有啲係有啲話傳統啲或者舊派啲，就真係想學一門興趣，即係深入研究一日嘅。咁有一啲其實咁你個社會上有其他需要㗎嘛，咁我哋都尊重翻佢。咁的而且確佢可能有啲真係我淨係想做份作品送俾阿媽做生日禮物，做俾女朋友做生日禮物，咁無可厚非㗎。其實即係只不過大家嘅方向唔同啦。咁所以對應嘅客戶同埋方式亦都唔同。咁只係其實因為喺呢度，所以會衍生出呢一種狀態啦。我會講，因為呢度租金相對平啲啦，咁就冇咁大壓力啦，咁就可以選擇不如真係教一啲真係有心想長期學啊。咁但係其實好明顯，你個人內在個想法都係傾向係想做咁樣啦。咁但係好似你話齋咁，你當然日後有機會要放寬少少都唔奇啦咁樣。咁但係你內裏嗰種堅持其實係始終都係喺度㗎嘛。即係希望真係人哋俾得錢嚟學，就真係有嘢可以帶翻走。同埋你都係好用心教㗎嘛，係啊。係啩？係啩？我冇學過，我唔知。係啊，都係咁，有好多嘢你都有要求，一定要循序漸進。循序漸進啦，即係一定要做好晒台面嘢，做好晒隻手做到嘅嘢，跟住先可以拉背啦。即係我有啲學生都成日喺度自己喺度笑嘅，就係即係冇乜可能㗎，即係邊有喺出邊有咁樣嘅啫？我學咗2年啦，先可以拉背啊！咁啊，有啲要求都幾高嘅，其實都係我2年先。我都會覺得係你先手獵㗎嘛，係一定要。一定先。係啊。咁只不過係即係點解會攤到咁長時間？唔係因為你學唔識，而係好多時候你冇得翻嚟，你翻唔到嚟，因為你嘅工作啊或者各樣原因，咁你唔能夠經常上堂，咁就變咗咁你咪不斷掹長咗嗰個時間。係啊，香港就係有呢個麻煩咯。佢嚟到2年已經算犀利啦，其實即係所以你篩咗啲好精鋭嘅學生。咁我又突然間如果講到呢度咧，我就記得有少少啦。你有1-2位學生啊，雖然我唔係好記得佢名，但係即係佢已經係做咗個好長，跟住好長嘅時間啊。咁啱我哋上年咪即係有啲比賽定係咪阿循理會有個比賽咁雖然都唔係啲咩大規模嘅比賽啦，但係我當時我咪唔知你係你學生嚟嘅。我冇同人講啊。係啊，你都冇同我講過。咁我到後尾我先知，原來係跟咗你幾多年啊？嗰位學生應該有2個參加比賽啊，有一個係一個女士，有個女士係公開組冠軍嘅。其實我當時嘅評價我仲係哇，呢件嘢其實用油。即係當然佢又未去到藝術品咁高啦，但係其實嗰個完成度好高㗎啦，已經係算係咁啦。係啊，即係佢已經係就係做到係都好精品下嘅，即係用油同埋佢嗰個線條啊各樣嘢，成已經係可以去到起碼去到 product 嘅程度㗎啦，已經。我都好安慰嘅。係啊，即係你知啊，我又唔識做，我淨係識噏嘅啫嘛，係咪先？係啊，咁啊，即係嗰個水準好高，已經高過某些院校嘅，哇！要講到好窒。真係某些院校嘅咁樣啊，即係起碼你唔會覺得有問題咯，係啊。咁我覺得你作為老師應該都雖然只係我呢個唔專業嘅評價，但係都有安慰啦，應該。睇好多㗎啦。係啊，我哋其實都即係咁講，都叫做評咗幾年。其實我哋都直唔係我話啦，我哋都好認真評嘅。其實次次都係啊，即係好用心評嘅。但係即係總之嗰個係好證明咗你嘅堅持係
有你嘅價值喺度嘅。咁呢個係佢哋自己努力嘅。相輔相成，相輔相成，又唔好太謙虛，相輔相成，係啊。因為我成日覺得你唔肯做就一定唔會有㗎嘛啲嘢。咁你肯做，咪會出現咯，咁咪會有人欣賞咯。咁都要係有嗰個 studio 有個方向咁樣教，咁佢先至會出得到嘅，相輔相成咯。咁啊冇褒貶，咁有啲 studio 佢哋行嘅方向唔同咁亦都冇嘅。隨住藝術都係一個純粹嘅表達，從中尋求樂趣嘅啫。其實係啊，所以就係咯，各有各做啊，咁樣就係香港就係咁多元化㗎啦，本身係啊。咁就即係呢啲都係呢幾年見到好犀利嘅嘢，所以你而家有冇啲咩再勁啲嘅學生可以啊？我哋嚟緊都可能仲有比賽，記住要參加。我都有，我叫佢哋玩㗎，我有叫佢哋玩㗎，係啊。咁就只係唔係個個玩啫嘛。哦，就時間都有關係啦。咁講真，你要做一件嘢，好似你話齋返工，好多時係唔中意比較啊，係啊。即係我做完自己中意、自己開心，各位同學高興就得啦。鼓勵佢係啱嘅，因為你本身你嗱我自己咁諗啦，你中意嗰個即係唔好將嗰個勝負擺太多喺裏面。係啦，我成日都叫佢哋你出去同人困下，你先知道自己個水平去到邊度，或者個不足喺邊度，你先可以即係嗰個先可以嗰個心態。係啊，個心態要更加放得咩啲咁樣。咁但係咁在乎嗰一樣嘢咯，係啊，就係同埋嗰個行業要咁樣，無論佢個人嘅技術啊、studio 啊，或者個行業啊，都係即係成個 pool 都係要經過咁樣不斷歷練先至再慢慢再有進步嘅一樣嘢咯。最怕就只係閉門造車啊嘛。係啊，咁即係實在係希望大家可以 join 多啲咯，我哋再搞比賽。好啊，我有冇鋪水嚟嘅？鋪水嚟，梗係要啊！但係你呢度會至到幾時話？sorry， 9月尾。9月尾係啊！如果大家希望我哋8月可以剪到段片出嚟，大家有興趣都可以過嚟敲門嚟探訪下 Joey，冇問題。但係存唔存在啦？呢個要禮貌地敲門，因為唔係個個入。即係佢唔係個個即係就咁衝入嚟咧，其實就唔係幾禮貌嘅。有時有啲人講句咯，即係有時我哋喺入邊唔知有人入咗嚟。係啊，咁其實歡迎參觀嘅，但係就要敲個門打個招呼咁樣就 OK 嘅，冇問題啊。中意個人即係佢唔會打你嘅，雖然成身紋身係咯。之後有冇新去向？新去向都可以講一講，有暫時有咩打算啊？揾緊地方啦。揾緊地方喺邊頭有冇話？但係預算喺新蒲崗嗰邊。新蒲崗，新蒲崗嗰邊競爭都大喎。係啊，地方都乜嘢？不過如果我哋段片有人睇，希望可以幫你出嚟啲比較 dark 啲嘅風格。佢呢度又可以飲酒，又可以食煙，又可以坐啲，比較 free 啲嘅。做嘢都得㗎啲人。但係即係如果真係做起上嚟就比較嚴謹啲咯，要係啊。咁仲有最後一樣嘢想講埋先。雖然已經完咗啦，但係我見你上次喺鹽田梓，我哋都有幫手搞少少啊。嗰度搞咗個展覽，其實都幾特別嘅。嗰個有冇啲咩想分享下？嗰個係我諗截至而家呢一刻為止係我自己最滿意嘅一個作品。幾好咁樣，係啊。但係應該都係一個最失敗嘅作品嚟嘅。有時候，但係你表達，即係你算係好表達到自己嘅嘢嘅。我諗80%啦。嗰個我都想，即係我個人嚟講，我自己都想知道。我唔理大家有冇睇過啦。但係嗰個我可以稍為形容一下，你可以再補充。可以。嗰度係鹽田梓，係喺西貢要搭船搭15分鐘左右嘅船，特登坐接駁船去嘅一個島仔啦。咁本身就做鹽㗎啦。咁佢喺碼頭唔係好遠嘅地方，就有一間嘅以前舊式嘅2層嗰啲屋仔啦，係啊，即係嗰啲農村屋嗰啲叫咩屋？呢啲泥屋嚟啦。泥屋即係舊式嗰啲磚瓦嗰啲屋啦。咁就叫做翻新咗咁樣。咁就當時佢哋做個展覽就，我哋就好有幸啦，就捐出咗少少泥啦。多謝。少少泥啦。咁啊做咗一個，佢一陣再解釋嗰個作品係喺中間嘅，好大嚿，有成500公斤幾多？亞灣啦。噸零咯，噸零一嚿泥喺中間，有成噸，咁有一堆泥喺中間，就好隨意咁做咗啲嘢。佢一陣間再講個背後嘅理念啊。咁另外一入門，裡面好黑嘅，
咁就因為門個頂嗰度有一支好特別嘅蠟燭，你一陣間又要講。跟住一隻好大嘅碟，咁大到嘅碟，跟住就用一隻好靚嘅金油啦。咁就啱啱好就反射啲光，就射咗個對面個位置，又有一隻大碟，又係金油，又好靚嘅，係啦。咁就又係有支蠟燭咁樣。咁啊，我有冇講錯？冇。係啦。咁就另外再有一部機喺度播緊音樂定係片，係啦。咁當時嘅環境就係咁樣，裏面好黑咁樣嘅一個咁樣嘅參觀嘅作品形式。咁但係我當然啦，我嘅膚淺程度我係完全唔明做乜嘢，我就係去到就哇隻油好靚啊，成啊咁樣啊咁之類咁樣。我有慶幸可以幫到你喺當中幫到少少手，我都好開心。咁但係而家就我都個人就好想聽你講講當中嘅嘢係有啲咩表達咧？個展覽咧其實叫為當夢是浮生時，為復浮生在夢中，好深，係撈教嘅，係揾人譯英文都搞咗好耐。邊個有咁嘅造詣啊？我有個學生幫我犀利，臥虎藏龍嘅真係，咁都 fit 嘅個英文睇圖度。咁其實成個作品其實係一個其實我唔係做緊一件作品，即係我唔係你見到嗰個泥山，其實就唔係純粹地嗰件係作品。其實我做緊個環境個空間，我做緊一個空間。係，即係嗰個泥只係無論個泥個蠟燭同埋個鏡佢黑嘅，都只係其中一部分嚟嘅啫，一個配件嚟嘅啫，係啦。咁嗰個空間才是我的作品。係。咁嗰個空間其實我 create 出嚟係希望啲人可以喺入邊靜靜地咁樣可以喺度思考下自己嘅一啲自身問題啦。每個人都有唔同嘅問題。係。即係喺個而家一啲咁高壓嘅狀態底下，我哋一定有好多唔同嘅個人又好，社會又好啦，係啦，咩都好啦。咁都一定有好多唔同嘅嘢，咁變咗呢個作品其實你喺裡面坐低，見住一嚿特登有凳嘅你係 broken 咗嘅一個石咁樣嘅狀態嘅東西，跟住嗰兩隻碟嘅蠟燭其實係想做到好似月亮咁樣，即係你坐喺度望住一座山，後面有個月亮，咁你靜靜地喺度思考下究竟我而家喺度做咩咧？有少可惜，可惜嘅係我如果早啲聽你咁講，我就會真係去做呢件事。可能我都係唔夠，我可能又帶埋個仔，又帶埋同埋好多人啊，係啊，同埋又多人，即係好難做到你所講嗰件事。如果唔係，其實聽你咁講完，其實就真係去做呢件事，我真係會坐低，可能剩低55分鐘、10分鐘去，係喺嗰個咁一個可能寧靜聽音樂，又喺一個咁黑嘅環境，去感受一下同埋諗一諗嘅。但係而家太可惜，所以我話係做到80%就係咁樣。其實我最開頭本身係諗住可以，你諗住冇人嚟啊嘛？一日得一個人嚟就可以做到呢件事啊！一日冇人嚟啦。其實一開頭係想要輪住入隊嘅。哦。咁但係因為資源有限啦，咁又冇請唔到人啦，做呢件事要揾人做噶嘛，即係你自己又唔得閒咁樣，個個走嚟捉你，唔知去咗邊度咁，跟住就冇辦法啦。咁一開門啲人就已經好似衝入去。你朋友多冇辦法，我都要嗱臨嚟食完個糖水就走啦。咁就變咗。少啲人可以真係靜靜地坐喺度，即都有。我估最多係你自己啦，因為你嗰度有薯片啊，有啤酒啊，你自己去 design 嘅時候，你自己係坐最多啦。你好似嗰次喺嗰度 stay 咗成個禮拜都冇走啊，係嘛？你係 stay 係喺嗰度係特登感受嗰個嘅環境啦，係啊，咁先至再去。即係頭嗰1-2日就係 feel 下究竟，即係因為我同你講嗰陣時，開頭其實件 work 唔係咁嘅狀態㗎嘛。咁但係喺嗰度踎咗1-2日嘅時候，就會去喺個島度周圍行啦，睇下究竟呢度有啲乜嘢咧？即係有啲乜嘢可以係一個素材，或者我真係感興趣咧。咁你行嘅時候就因為喺海邊有好多好嶙峋嘅石頭。係。咁嗰啲石頭係對於我嚟講，嶙峋呢個字真係好深。繼續。係比較吸引我啦，咁我就嘗試重塑翻一嚿大石頭喺裏邊。咁佢嘅裂啊，或者佢嘅分離啊，喺我係即係當然喺堆砌嘅時候有少少手腳啦。因為
有好多唔同軟硬度嘅泥啊嘛。咁你就可以都係我哋唔好啦，俾啲唔係俾啲泥你咁非常 fit 啊！我覺得嗰件事非常 fit，因為我係想做到點樣可以。你唔想咁唔想一致，係啦，唔想一致性啊，一致性反而好難搞。係啊，咁你喺個堆疊嘅過程裏面呢個位做啲好 soft 嘅泥喺度，跟住再堆啲嘢喺上面，咁佢咪有機會自己咁樣線落嚟咯？就係咁樣去不斷堆。咁喺嗰個過程裏面，我自己個感受都頗深嘅。係㗎，因為嗰個你見到成嚿嘢咪有一忽石頭跌咗落嚟，有兩忽跌咗落嚟。其實我唔記得，我哋撈翻張相試下。總之有兩嚿嘢咁，成嚿泥咁樣有兩嚿嘢跌咗落嚟。咁嗰個係完全唔察覺㗎，我都，即係我已經係24小時對住佢㗎啦。咁做完咁喺度行圈咯，咁不斷喺度檢視佢，檢視咗可能1-2日咁樣，都係突然間好似有啲唔同咗，咁樣越嚟越。佢不斷改變緊，因為佢外部同，因為佢太大嚿啊，即係成噸嘢喺度嚿泥，係啊。咁嗰陣時嗰個諗法就係會其實呢個狀態咪就係我哋而家身處嘅一種狀態啦。即係有好多分離啊，有好多好似脫離咗你本身嘅 community 嘅，亦都係預想之外啊咁樣，突然間喺唔覺咁樣就喺你身邊離開咗啦，咁有啲毛管動，係好有感覺嘅係。咁但係即係我唔係要去到咁 sad 啊嘛，即係我想人去思考嘅時候，咁其實嗰個狀態就係你覺得佢分離咗，但係其實你望落去佢都係一體嚟。佢又離唔晒嘅，其實仲有嘢楞住嘅，佢唔係跌曬出嚟嘅。始終個 community 都喺度嘅，即係縱使有朋友可能去咗第二個地方啊，或者真係離開咗都好，咁其實我哋依然都係一個 community，因為依然都係一體嚟。甚至你可能再做翻啲嘢，好似人同人嘅關係，你擺少少嘢滋潤翻佢，落翻啲水滋潤翻佢，其實佢都可以一體。係啦，呢個其實係有深度嘅，我覺得。咁所以就做咗件咁嘅作品啦，咁咪自己坐喺度嘅時候，即係我自己坐喺度睇嘅時候就有啲會。有啲感觸啦，我而家聽到都係有感覺，所以話即係可惜冇早啲同你坐低傾下偈，聽下你咁講，係啊。唔可惜啊，唔可惜，你又去到，而家又記得，咁啊係，都係嘅，OK 啦，都啱嘅，係嘅，即係好希望再有機會。我又諗到少少，即係唔好介意，又再拉長多兩個問題。關於你嗰個，因為由於你個人太多嘢啦，實在我同你又比較識得多年咧，係你。我都曾經有問過你嘅，你兩個問題，一係就係你幾種藝術嗱，我有冇講漏先？首先即係冇，咁你幾種藝術，你都係喺我角度，你都係做得好好噶啦，有一定嘅造詣噶啦，咁就亦都有一定經驗啦。咁有邊種係你最或者俾你排嘅次序，你最中意啦？同埋你第二個問題就係你各種藝術之間嗰個互相影響，對你嚟講係有點樣喺度咁？你講下。次序我就排唔到喎。排唔到，即係其實對於幾種都中意。因為對於我嚟講，成個狀態係點樣咧？我只會當我做緊嘅嘢係，即係我唔會分我係做陶瓷嘅，或者我係做。全部都係媒介。係啦，全部都係媒介嚟啫。我做嘅係藝術啊嘛。咁我諗到嗰樣嘢，或者我諗到嗰啲想法。究竟喺邊個媒介度呈現係會比較合理咧？或者撈埋一齊用咁樣係啦，究竟係會唔會有可以互相影響啊？或者相輔相成係啦，嗰啲咁嘅諗法咯。係。咁就冇話特別地，我做陶瓷就最開心啦，咁我影相又冇咁開心啦。一定要用嗰種啦，咁我就冇嘅，係啊，我就冇，我只係會考慮。呢個 media 係唔係 fit in 喺呢個想法上邊咧？而有冇一啲更好嘅媒介係可以呈現到好過監粗？我要用泥去做，或者我要影相咁或甚至乎要畫出嚟先得嘅咁啊，係啦。咁就好啦。咁其實我又引申到係覺得係冇再即係唔好局限於即係冇俾自己一個局限咯，算係咪咧？可唔可以咁講咧？咁只係托賴我識多一兩樣嘢，識多一兩樣嘢啫，係啊，又咁係啲興趣又可以咁樣發揮到。即係又
係咯，係啊，因為畫嘢其實對於我嚟講係 draft 嚟嘅，即係一種 test 嚟嘅，練習嚟嘅，而唔係話我識畫畫，所以我咁樣畫線。對於我嚟講唔係嘅，因為好多時候都對於我嚟講我畫嗰啲嘢係一啲好實驗性嘅嘢，課我咋嚇，即係可能啲人有幾多萬啫咁樣。我覺得係有一種粗獷同埋隨意嘅感覺喺裡面咯。因為我有啲規則俾自己嘅，如果畫嘢嘅話，因為我主要係用毛筆啦，或者 ink 啦，我會用最少嘅筆觸去呈現一個最具象嘅狀態咯。哇！好深呢句，唔明。即係你，譬如你而家呢個八爪魚咁樣，我知啦，你數到幾多筆㗎嘛？我明啦，係數到嗰下撈唔到，係啦，就係用最少嘅係啦，所以係啦，去呈現一個。而家係你最少嘅狀態。我明。其實你數到有幾多筆嘅？係啦，係咯。即係你唔會好 detail 咁樣去慢慢咪佢上面嗰啲線條，就係你係有個輪廓之餘，又可以出到嗰種嘅你幻想到嗰種嘅形態。係啊，嗰種感覺啊，好八爪魚好 soft 喎。究竟你呢筆究竟點樣落嘅咧？即係點樣先可以令到佢嘅觸手有一種咁嘅感覺咧？係咁樣咯。咁你呢個嘅諗法係你學翻嚟啊？我冇特別去學過。即係呢種係你自己演變，或者你自己喺心裏面諗出嚟嘅一種想自己做嘅方向嚟嘅。即係就算我哋讀嗰陣時，其實都唔係畫呢啲嘅，都係畫 painting 㗎嘛，即係畫 oil 㗎嘛。係咁之後先其實點解會畫咧？就係因為我要練嚟畫我呢啲魚。因為即係你知喺陶瓷上面畫嘢係仲撈教過你喺張紙度畫㗎嘛。係啊。咁如果我連張紙都 handle 唔到，咁我就唔使畫呢樣嘢。所以你就開始練啦。我就開始練咯。明白。即係其實所以毛筆字啊，或者畫呢啲嘅畫家其實都係算係喺畢咗業之後先至去呢10幾年嘅事嚟嘅，應該係定係讀緊書㗎？讀緊書，我諗3度啦，3度就開始即係想。因為真係要做呢啲啊嘛，畢業雖然我畢業作品唔係做呢啲嘅，但係我會因為我啲畢業作品係比較 abstract 嘅，同埋比較大件。咁變咗，因為我以前 studio 你去過啦，豆潤咁細嘅啫嘛。細啲咯。咁你就冇辦法做到嗰類型嘅 work。咁我就要轉啦，即係如果我喺呢個空間，我點樣可以生成到一啲作品出嚟咧？即係如果喺嗰個空間我做唔到，我即係以往係畢業嗰類型比較 abstract 或者一啲好 symbolic 比較大件嘅東西。咁就開始轉鋥落去嘅呢啲嘢。再慢慢試。係啊。但係其實又跳翻去另一個問題，即係唔好意思，我即係有跳。我頭先都想問嘅，就係其實你讀 art school 嗰個嘅 format，同你後尾出嚟教學生嗰個 format，嗰個應該係唔係影響大唔大？定係其實係唔係受學院影響啦，我會講主要都係由我師傅影響。明白，咁就明白啦。係，我就奇怪你 art school 出嚟嗰套 format 唔係咁嘅，點解你出嚟之後會係咁嘅咁樣？咁你就堅守翻個舊嗰套，你師傅教都係舊嗰套㗎啦。咁我明白啦。係啊，咁又我估今日都真係傾咗一些偈，係呢個其實係我其中一個都錄得好開心嘅一個嘅一個嘅訪問仔咁樣係咯。希望第日你哋搬咗 studio 有咩要幫手出聲啦，咁我一定會放心。又再其實我諗過，只要我未退休，一路都有機會可能再錄嘅。就到第時再揾你錄下啲近況啊，睇下點樣啦。搬咗個新竇，係啊，揾個整爐咯，揾個整爐我又嚟啊，又嚟錄咯。唔係點都要揾你搬㗎啦，呢套嘢我都唔識拆，係，又唔識裝。係啊，OK，今日真係 thank you 晒。多謝你，好， ，thank you。